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整一個越南春卷。食越南春卷呢，佢椒醬呢就係佢嘅靈魂醬汁。呢個椒醬除咗配春卷啦，同埋檬粉，去配其他海鮮呢都一樣好好味嘅。我哋先做咗個醬汁先，我呢度係50克嘅黃砂糖，做出嚟個顏色呢會偏深少少，你用白砂糖都冇問題嘅。魚露50克，水50克，我哋用一個細火煮溶啲糖先，煮滾之後熄火攤涼，蒜頭20克，切碎。辣椒3隻，切碎。如果你唔想咁辣呢，可以去咗嗰啲辣椒核。呢個青檸汁呢，我哋要50克，咁另外刮少少果肉落去。呢個醬嘅糖啦、魚露啦、青檸汁、辣椒都可以根據自己嘅口味微調嘅。如果你做醬汁嘅份量多呢，可以擺落一個乾淨嘅玻璃樽度，擺喺雪櫃可以放3至4個禮拜。以上嘅材料做到嘅醬汁大約係200克，可以食到30條左右嘅越南春卷。